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Lian 啊。咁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已經完成晒化療啦。咁就由今年4月確診，去到而家已經半年啦。咁都想講下關於我喺呢半年嚟經歷咗化療有啲咩副作用啊，同埋自己嗰個心情係點樣啦，同埋我嘅飲食習慣啊，呢啲都會喺條片度同大家講下嘅。嗰個治療方案呢，之前有講過就係AVD 加免疫治療啦，咁就 total 要打12次嘅，咁每2個星期打1次，咁然後每1個星期咧都要翻去診所度覆診啦，同埋洗敷料、換敷料咁樣嘅。咁打個過程咧，總共大約係4個鐘左右咯。咁我初頭咧我都會買嘢上去食啊咁樣嘅，但係去到後期咧，咁我基本上都唔會食嘢咯，最多就係買個包咯。頭幾次我有買晒成盒飯上去食㗎，即係係我屋企人會買盒飯俾我啦，咁我有買過海南雞飯啊、星洲炒米啊咁嗰啲咯。初頭第一針打嗰陣呢，就冇乜感覺嘅，咁所以我食嘢都幾開胃，一路打一路食。後期就真係冇辦法咯，係好攰啊個人，同埋我又瞓唔到咯，打緊嗰陣好攰同好作嘔。咁但係因為打化療藥之前呢，都會有預備藥啦，咁姑娘會幫我俾止嘔藥我食啦，又會咁，所以就唔會嘔嘅。咁成個12次嘅化療呢，我記得我淨係嘔過1次咯。嗰1次嘔係因為我朝頭早食咗一隻抗生素，所以先至會嘔嘅啫。咁正常情況下呢，如果有食姑娘俾嘅止嘔藥呢，基本上就唔會有嘔呢個情況嘅。咁打完之後有啲咩副作用呢？基本上我嚟講呢，主要都係冇胃口啊、想嘔啊，同埋有試過肚屙啦，跟住仲有就係婦科嘅嗰啲問題啊，陰道炎咯、念珠菌啊、細菌感染啊嗰啲咯，咁。嗰陣時，我記得係第二、第三針啊，去到中間咯，基本上係真係反反覆覆嗰個陰道炎嗰個問題，好麻煩，跟住所以最後又瞓唔到覺，跟住最後頂唔順啦，因為即係之前未做化療之前呢，係未試過咁嚴重嘅，通常都係控制得好咯，就算有都係。咁最後冇辦法啦，因為又瞓唔到覺咧，咁就會令到個身體更加差啦，驚。咁所以都要去睇婦科咯。咁之後婦科個醫生開咗啲特別針對嗰個炎症嘅抗生素之後咧，食晒基本上就已經解決咗個問題。咁成個過程，我記得12次化療咧，我就淨係嘔過1次嘅啫。咁嗰次嘔都主要係因為朝頭早食咗抗生素咯，即係婦科嗰隻抗生素，跟住所以嘔。可能冇食飽嗰次。咁跟住，因為基本上咧，其實打化療之前咧都會有預備藥啦，咁同埋都會姑娘會俾粒止嘔藥嚟食咁樣嘅。咁其實基本上如果有食止嘔藥咧，都唔會話真係嘔咯。不過我打化療嗰陣後期我嘔過1次之後咧，我就驚啦，跟住我就問姑娘攞定個膠袋咯要。因為其實有陣時真係會有嗰種個胃頂住咧嘅感覺啊，係有一種即係突然間會想爆發嘅感覺，係。
咁飲食方面呢，咁其實因為西醫呢都冇特別話要戒口，基本上咩都食得。我記得我問醫生可唔可以食薯條，佢話冇問題嘅嗰陣時。咁所以呢，我有盡量食清淡咯。咁喺屋企煮咯，多數。咁但其實偶爾都會嗌外賣啊，或者出去食飯咁樣。咁基本上就係均衡飲食，肉啊、菜啊、牛肉、豬肉啊、白飯啊、菠菜啊、番茄啊、三色椒啊、意粉啊、三文魚啊，主要係食依啲咯。我印象中我最近食嘅嘢就係、咁海鮮我都有食，蜆肉有食啦。蝦有食過啦，軟殼蟹都有食，咁所以我都冇特別戒啲咩嘅。雖然我聽有啲可能有啲人講話要戒某啲嘢，但我冇特別去戒咯。咁但係唔食煎炸，盡量唔食煎炸嘢咯，因為我唔想費事個身體又發炎啊，咁就麻煩啲咯，驚會。但係有一樣嘢就真係〜唔可以食嘅就係生嘢咯，所以就唔可以食壽司啦。但係我有食啲熟嘅壽司咯，因為即係太想食日本嘢，咁所以止下癮咯，係啊。生嘢就唔可以食，因為抵抗力太低咧，咁就驚抵抗唔到啲細菌，咁啊麻煩。咁基本上因為化療期間呢，我白血球低啦，咁其實好多人都面對呢個問題。咁我所以基本上每次覆診呢，姑娘都要幫我打升白針。但其實我個白血球指數又未話真係低過，未試過低過1咯，所以每一次打完升白針其實都有用咯，對我嚟講，因為我有聽過有啲人係可能打咗都升唔起啊，所以要連續幾日打咁咯，我有聽過好似係，咁所以係咯，算係比較幸運啦。咁分享下我嘅心情啦。咁我記得我12次化療呢，其實你話係咪真係好焦慮、好驚啊？驚醫唔好啊嗰啲呢？咁又冇喎，真係。但係因為可能我有 join 一啲同路人嗰啲 group 啦，咁Facebook 都有加入一啲Hodgkin 嘅 support group 啦。咁雖然係外國嘅 Facebook 嗰個，咁因為上面有好多資訊咯，跟住你會睇到勁多過來人同埋經歷緊嘅人分享咯。所以咁我見好多人都經歷完呢一個階段之後都繼續有好好嘅人生啊，繼續活得非常之精彩咁樣，所以我見到其實呢啲係幾鼓舞到我，所以我大部分嘅時間都唔會話好焦慮咯。咁當然啦，咁自己都要同自己不斷去對話啦，內心。咁因為始終你患呢啲病呢，你嗰個心情一定要保持正面咯，即係心情即係情緒好呢，係好緊要嘅，係幫助到好大嘅對嗰個身體上面嗰個健康。咁我記得我最心情最複雜係打到去中間啦，即係第5、6針嗰陣呢，覺得已經完成咗一半啦，咁但係仲有一大半，覺得哎呀好辛苦啊，幾時先至完啊咁樣嘅感覺。咁所以我記得我唔知第6針啊定第7針呢，咁我覺得頂唔順啦，想分散下注意力，咁就我買咗部 PS5 俾自己啦。咁諗住打機可以分散下注意力咯，其實都幾 work 㗎真係。咁嗰陣我記得我打完隻 Silent Hill，
咁都七七八八差唔多去到療程嘅尾聲，咁所以之後咁樣又度過咗啦。咁同埋我頭先講話，我有加入一啲同路人嘅 group 啦。咁喺香港都有個 group 係 for 一啲後生患癌嘅病人，可以大家同圍爐取暖咁樣。咁當中都認識咗一啲人啦，咁又認識咗一啲係又係患淋巴癌啦嘅差唔多歲數嘅朋友咁樣咯，所以大家都互相鼓勵啊，咁分享下自己日常啊咁樣，所以我覺得就唔會覺得話好孤單咯。咁我覺得呢啲係幾有用嘅，係啊。所以如果真係唔好彩又有我呢個咁嘅情況啦，確診咗呢啲病咧，咁我覺得。因為最好一定係揾到同溫層，可以大家互相鼓勵咯。因為始終一啲你本身啲朋友咧，甚至可能屋企人啊，都未必會明白你嗰個狀況嘅。咁雖然佢哋都即係可能有啲朋友都會好好啊，話有咩要幫手就揾佢啦咁樣。咁但係你自己會始終都會覺得，可能就算我講咗其他，即係本身嘅朋友未必會明白自己咁樣，所以就圍爐取暖係好緊要咯，係啊。咁今日我條片就分享到呢度啦，咁歡迎大家 like and subscribe 我條片啦，拜拜。